上星期有一個嚟自沖繩嘅預言家金城寶話4月26日日本會發生大地震，又有人預言嚟緊7月日本嘅南海海潮會有地震，而且引發大海嘯。再揾翻啲網上記錄，其實有好多預言家又或者玄學家都預計2025年日本會有大地震。到底日本今年係咪真係咁危險？我哋呢條片同大家整合呢啲預言，等大家遲啲攞翻出嚟叫人找數嘅時候會方便啲。開始講呢一啲預言之前，不如先同大家首先睇下一啲日本地震嘅數據，用統計學角度去了解一下日本嘅地震頻率同埋強度。根據日本氣象廳嘅記錄，過去30年，日本每年平均有幾千次地震，其中烈度4級或以上嘅地震大約有1000至1500次。以2022年為例，日本同附近地區總共錄得超過25萬次地震，但係大部分地震都係微弱嘅，烈度低於3級，基本上感覺唔到。喺呢25萬次地震入面，烈度6級或以上有19次，5至6有181次，4至5有1136次。呢啲數字反映咗日本地震嘅頻繁程度。如果按地區分，東北地區係地震最多嘅地方，2022年錄得超過8萬次地震，其次係九州同琉球群島錄得大約48000次。其他地區如北海道、關東、中部、近畿同中國4國地震次數相對較少，但仍然有數千至數萬次。呢啲數據顯示地震活動喺唔同地區有明顯嘅差異。預言要夠爆先多人留意。最近啲預言都話今年日本發生大地震又或者大災害，到底大地震有冇一個明確嘅定義？我哋今次就借用日本氣象廳入面有關強地震嘅定義啦。強地震通常指地震烈度表上嘅震度5或以上，而去到呢個強度嘅地震，人會覺得好難行，企都可能有困難。劇烈嘅搖晃有機會令到建築物出現裂縫，甚至有輕微損壞。如果係震度6或以上，情況就更加嚴重，家私可能會倒塌，建築物可能有更大損壞。當地震烈度達到7級嘅時候，建築物可能完全倒塌，造成災難性後果。7級地震嘅例子有2011年嘅東北地震，部分地區達到烈度7級，造成超過18000人死亡同失蹤，係日本近代史上最嚴重嘅地震之一。接住落嚟，我哋講下關於地震嘅預測。地震預測係一個好複雜嘅課題，因為地震嘅發生涉及好多未知因素，科學家同預言家都有唔同嘅方法去預測地震。我哋會分開講科學同非科學嘅預測。喺科學方面，有一啲算法試圖預測地震嘅發生，例如 M8 算法喺2001年成功預測咗2011年嘅東北地震，準確率達到70%。但係呢啲科學預測通常係中長期嘅，只能話某個地區喺某段時間內有較高風險，冇辦法提供精確嘅日期同地點。至於而家日本政府同科學家都留意緊東京灣對出嘅南海海潮地震風險又有幾高呢？而家講緊所謂高風險係指未來30年會發生8至9級地震嘅概率為75%至82%。呢啲預測主要用嚟制定防災政策，例如2015年嘅大規模地震對策特別措施法。講完一啲科學方法嘅預測，終於要講下一啲非科學嘅預言啦。網上面充斥住唔同嘅人預測今年日本好大機會會有大地震，而其中有啲預言甚至講話波及嘅範圍大到連菲律賓同香港都會有事。我同大家收集咗幾個比較出名又或者香港人比較熟悉嘅人嘅預言。日本漫畫家龍樹亮係其中一位最著名嘅預言家，佢喺1999年出版嘅漫畫《我所看見的未來》入面預測咗2011年嘅東北地震，震級9.0，準確性令人震驚。之後佢喺2021年更新預測，話2025年7月5日凌晨5時，台灣、菲律賓同日本之間嘅海域會發生劇烈地震同海嘯，導致日本1/3嘅土地消失。雖然佢冇明確提到震級，但描述為災難性事件，暗示會有大量傷亡。沖繩通靈者金城寶亦都好受關注。佢預測2025年4月26日下午2點58分，東京灣會發生8.3級地震，引發10至30米高嘅海嘯。東京同千葉海岸將會受到重創，形容為東京毀滅。香港嘅玄學家蘇文峰建議2025年避免去東北方，話可能有災難，但佢本人就表示仍然會計劃喺4月同7月去日本。而楊天命、吳佩孚同七師傅都提到2025年7月或4月後可能有天災或異常情況，但冇提及具體日期同呢啲災難強度。仲有一位自稱嚟自2062年唔願意透露姓名嘅人士，喺2010年起喺日本277論壇發表預測，準確預測咗2011年嘅3.1地震同2016年嘅熊本地震。對於2025年，
佢只提到會有影響世界嘅大事件，但冇明確指係地震。另外，日本民間有靈媒同網民報告話夢到2025年會有海嘯，海嘯波高達18層樓，影響日本沿海同台灣東部。心理學家認為呢啲夢可能係集體潛意識或者獸龍樹兩預言嘅影響，而唔一定有真實預測價值。由以上咁多預言可以睇到，預言日本大地震呢件事上面都出現咗內卷問題，講得太過模糊吸引唔到注意，但係講得太過仔細，一陣唔中都唔知點算。今次預言日本大地震發生時間最早嘅金城堡已經率先中咗回力鏢。4月26日之後，好多網民湧入佢嘅個人頻道，叫佢回應一下。可能佢個預言嘅時間同埋地點太過明確，響冇得兜嘅情況之下，金城堡就選擇失蹤。至於其他行家，見到金城堡嘅遭遇，都可能要早啲鋪排一下到時嘅解釋，等自己可以容易啲落台。我哋係專門出時事片、黐流量嘅時事菠蘿雞。如果你中意我哋呢條片就 CLS 啦。